哇！你由翻工打到而家咯，做賊㗎？ Holly，恭喜你啊！你份 proposal CEO buy 咗啊？係咩？呢啲咁 update 嘅內幕消息咧，要 secret group 個先索到嘅。佢追條鐵咩？咁勁，我都想 join 啊！可唔可以拉埋我入 group 啊？我付出咗好大代價，要 VIP 先 join 到噶。出咗 public email 咯喎！哇！你付出咗咁大代價，都係早2分鐘知道咋？唉，正常男人啊，都起碼3分鐘啦。公司仲話呢個係今季嘅主打項目喎，咁你要加油啊！咩咩？又有新料啦 ！CEO 又約咗去相睇啊？點啊 ？public email 有冇啊？check 啦 ，check 啦嘛！喂，啲公事你八得嚟都叫有啲價值啊！但係呢啲同你完全無關嘅私人嘢，你又要八啊？喂，你真係唔識噶喎！同得 CEO 相睇咧，9成9係有錢女。到時兩大財團聯婚，公司啲股票咧升到砰砰聲，咁我就發達啦。所以咧 ，CEO 相睇一定要成功啊！啱啊，最好嗱嗱聲結婚，咁放心。你又買咗公司股票咩？咁關你咩事啫？唔關㗎，最好以後都冇關我事。每個月嘅銷售額咧就有40%嘅增長。咁呢個月嘅市場銷售報告所知咧，你哋組嘅 product 每次一新鮮感過咗 ，sales 就會跌。原因咧，叮叮燒賣嘅 product roadmap 咧 ，KPI 咧，要做讀稿機器嘅就去打政府工，再係咁，下次開會唔使出現。Next， Team One 同米芝蓮主廚 crossover 個 project follow 成點？原本係今朝簽約嘅，只不過今朝個主廚李子伯出咗單醜聞。又話小清新啲食材自己種，原來連人設都係假嘅。我哋個 project 咧得翻一個 get， 冇掛住喺度睇新聞啊 ！CEO 好快催我哋交 backup plan 噶啦。Edith 姐，我 send 咗去 share folder 度，大家都望下。Raymond Chu 成日上電視節目教煮嘢食 ，channel 22萬訂閱㗎。不過佢咁紅實好忙噶，我驚好難夾期咋。咁另一個簡卓如咧 ，The Dish Palace 總廚，南大畢業，主打融入港式口味嘅法國菜。我朋友應該有嘅 contact。佢呢行咁細，佢實收到風，知我哋揾佢嚟頂你支八，控制唔制㗎？不過唔係嘅，打去問下都無妨嘅。不過你講嗰個朋友係邊個啊 ？Manson？我而家去問佢攞 contact 㗎。咁點解唔直接揾佢嘅？你之前都有推薦過佢㗎。揾佢好啊，佢煮嘢食真係得㗎。不過可能係知名度爭少少。弊在啊，佢喺女人嘅心目中啊，人氣爆燈咧，一陣佢會唔會惹埋啲桃色醜聞噶？我想 Manson 唔會，我贊成揾佢，我都贊成。佢人氣咧係差少少嘅，不過如果佢真係掂嘅話咧，咁第時紅咗就證明我哋 Team One 有眼光咯。OK，咁啊，你準備 Manson 啲料，我哋聽日同 CEO propose。知道。葉姐，睇下有冇嘢執。哇，咁大沓，你一晚就搞掂？有啲資料係之前諗住 propose Manson 嘅時候做落嘅，入邊連 IG comment 都有啊嚇！我諗住 CEO 對 Manson 嘅 first impression 好緊要，所以佢有幾多 followers 同埋啲食客有咩評語，最直接啊嘛。哇，佢都真係好多女 fans 喎。即係我哋嘅 target customer，20到35歲有消費能力嘅女性。腐乳意大利餃子幾 local 啊！意大利同埋中式餃子不嬲都幾受歡迎，易入口啊嘛。
我哋本來想用南語㗎，但係我覺得腐乳嘅味道會冇咁濃味，大眾化啲。不過腐乳同埋芫茜都好似，中意同唔中意嘅人都好兩極㗎嘛。所以到時我哋諗住咧整一個濃味版，一個 light 版。濃味版咧，我哋就諗住。咪意思咪先？你啱啱講嗰啲嘢係喺晒呢份嘢入邊。咁即係話我睇晒之後就可以向 CEO propose 啦。貴賓，對唔住啊，我又唔會啦。你啊要去揾啲幫手啊！好啊。減仔啊！我唔要喺 CEO 面前 present 啊！哎呀，你份 proposal 咁厚，如果我睇晒嘅話，等天光啦！你頭先講得咁好，照翻咁講得㗎啦。呢啲高層會議唔係我跟開㗎。哎呀 ，CEO 咧係唔睇階級，淨係睇表現嘅啫，嚟啦！呢隻都未食過 Manson 啲餃子，陣間俾 CEO 問起咧，係食半個權志龍㗎。即係點啊？知啲唔知啲啊？哎呀，我哋呢個已經係 backup plan 嚟㗎啦，唔衰得㗎。爭取機會喺 CEO 面前搏表現啊，等佢認得你啊！我真係唔想佢認得我啊！哎呀，女應該係好嘅，但該進取時要進取。冇錯啦。天安後備 plan。我哋咧已經揾咗 chef 去 replace 㗎啦。咁我今日就揾咗我哋嘅 senior personnel 咧，佢會同你 present 嘅。等咩？開始。我哋嘅名廚 crossover 企劃揾咗 Mason's Kitchen 嘅老闆同主廚合作。你要 keep 住咁樣 present。對唔住，我病。我完全聽唔到你講咩。除咗口罩佢。除咗口罩佢。我感冒驚嘢到你。我連呢句都聽唔到啊！吹。你過嚟，同我行過嚟。